中偉強咧就入替咧係阿盧卡斯噶。咁盧卡斯見到佢扎得咁犀利，都可能真係冇計啦，都又俾翻阿中偉強直接啲啦，斬埋去。上臂伸足頂到啊，2-1啦，新草49分鐘喎，補多腳添喎。個龍門成一差，咁啊，鍾偉強做到嘢啦啊，咁啊追翻一球，簡單直接拉球，鍾偉強就傳個靚波俾阿新草，就呢位神射手就把握機會啦。我費蘭道會唔會落底線啊？都係交翻嚟中間，鍾偉強射唔射到？射到中內柱入啊，2-2啊，哇，精彩啊呢場波，不得了。57分鐘、58分鐘，鍾偉強後備入替，就一個助攻，一個入球啊！我呢邊斬埋嚟，費蘭道頂到，哇！再保中喎、啊，費蘭道又係個劇本同首循環一樣喎、啊。東方龍獅喺上半場咁早落後兩球嘅情況下，下半場入翻3球反勝3-2，哇！堅強，哇！定一定先。